日個主題啊，蔡瀾先生的菜單。嗰時候係應該係講14年嚟嗰一次，15年又嚟嗰一次。話蔡生試試下我哋嘅叉燒啊！蔡生就話叉燒你哋幾時及香港嘅好啊？佢話唔食。我打包翻去睇香港啲師傅，睇下人哋廣州啲叉燒燒得咁好啊！呢個相對嚟講係一個比較新派啲嘅點心咯，有汁水嘅。哇，爆晒餡喎！等陣有一場惡戰啊！我哋係啊，試下咧。今日個主題啊，蔡瀾先生的菜單。其實一直咧都有啲粉絲咧留言，同埋我哋啲熟客，就蔡生喺啲海洋樓食咩餸啊咁樣。第二次嚟嘅時候咧，我就同佢即係話阿蔡生想食咩啊咁樣。咁佢話唔要鮑參翅肚，唔要海鮮，尤其名貴菜啲唔要。咁啊煮你哋酒樓有特色嘅菜，阿媽喺屋企煮嘅餸係咩，你就煮咩啦咁樣。咁啊，所以其實佢2次嚟海洋樓咧，佢都係一個咁嘅要求，食得好家常。嗰時喺濱江東店。喺濱江東店2次都係，2次都濱江東店。咁啊當然啦，我哋白鷺水啊嗰啲，我哋介紹佢食嘅，呢個係我哋海洋樓嘅特色。至尊三寶即係鵝肝掌、魷魚豬乳鴿呢啲。當時咧慶哥好笑嘅，叫佢食叉燒，我唔食，叫慶哥講呢個問題，點解後尾佢食啦？蔡生咧就都係點一啲家常嘅菜為主咯，即係啲咩海鮮啊、鮑參翅肚啊，我叫佢呢啲點會未食過啊？係咪啊？因為主要咧家常嘅菜咧，佢先至可以體驗到嗰個鑊氣啦、做法啦。我話蔡生試試下我哋嘅叉燒啊咁樣。蔡生就講咗，佢話叉燒你哋幾時及香港嘅好啊？佢話唔食，咁我話俾啲意見啦。咁佢話好啊，上碟啦咁樣。點知食一碟，再加一碟，再打包一碟。佢話點解可以燒到咁化口嘅咁樣？佢都睇啱咗我哋嘅叉燒咧，就係話燒起上嚟可以將嗰啲肥豬肉咧都燒到佢溶晒，食落口咧比較糯，比較香。咁所以咧佢又比較中意食嗰個叉燒咯。咁啊再加上咧我哋嗰啲白鷺水系列啦，仲有啲牛脷啦咁樣，佢食過都讚不絕口嘅。咁啊，後來咧佢都講，如果只要食嗰啲粵菜咧，我都會過嚟你度食嘅。我哋都想同阿蔡生影張相嘅，但係點知我哋又唔好意思出聲喎，唔知人中唔中意噶嘛？點解蔡生嗰晚食得鬼唔開心？佢出到嚟咧就話，方便叫你啲廚師影張相啊，梗係方便啦，你去反應啊，即刻嗱聲出嚟同佢影張相。咁佢食過嗰個叉燒嘅時候，當時阿慶哥推佢食嘅時候，佢都好勉強嘅。佢真係食家。佢一上嚟同香港嗰啲叉燒有啲唔同喎，咁我仲問佢蔡生有咩唔同咁？佢話香港啲叉燒咧就唔係話燒嗰啲肥叉嘅，佢係燒啲瘦嘅叉燒多嘅。佢話你呢度咧食落去冇特殊處理過係嘛？我冇。點解你食嗰啲肥肉係有化口嘅感覺？因為我哋燒透咗個叉燒，我哋燒個幾鐘頭燒透咗嗰個肥肉有融化感覺。佢仲話打包一份喎。阿慶哥就話蔡生打包翻香港冇好食嘅喎。佢話唔係啊，我打包翻去睇香港啲師傅，睇下人哋廣州啲叉燒燒得咁好啊。呢個真係千真萬確係佢原話嚟嘅，食一份唔夠食加一份，再打包份2次都係咁樣。仲有燒鵝啊嗱，應該講下燒鵝，蔡瀾對我哋個燒鵝當時都話好好㗎。主要咧，我哋嘅燒鵝咧都係從選材開始啦，都係選用清遠嗰個黑中鵝。咁我哋嘅黑中鵝咧，基本上咧都係響60日嘅走地，就30日多啲嘅棚養啦。咁啊，所以咧我哋嗰啲鵝咧，佢係夠晒身嘅。咁啊嗰個時候咧都仲未曾話有嗰啲玻璃皮啊，都係用一啲叫做最傳統嗰種燒嘅方式。同埋咧最傳統嘅味道，即係嗰啲鹹香嘅味道啊，啲燒鵝嗰種醃料啊，都係用嗰啲最傳統嘅去做嘅。我哋個皮咧都比較脆啦，肉質啊比較鬆軟同埋多汁咯。咁啊佢食起上嚟咧，佢都比較滿意。佢其實佢真係食家嚟。佢當時我仲記得佢講話，佢話你啲鵝肉啊，即係個肉味比較濃。咁我話先解釋俾佢聽，嗰啲係棚鵝嚟嘅，我哋上過棚嘈過啲鵝，所以嗰啲鵝肉咧佢有味啲嘅，即係啲雞養得耐啲，佢雞味都濃啲咯。咁佢仲有食佢係新鮮鵝，佢香港就做唔到啦。佢話你啲鵝係用新鮮鵝燒喎咁樣。咁我話係啊，陳生，香港冰鮮多，佢係冰鮮多，佢冇活鵝落去宰殺啊嘛，佢仲係草鵝唔係棚鵝啊嘛。嗰冰鮮鵝咧，佢相對嗰個肉汁啊係冇咁豐富㗎。咁啊當然要專業嗰啲人先食得出嘅，並且咧雪過嘅鵝同新鮮嘅鵝去燒梗係有啲唔同㗎啦。呢啲肯定有多少啊？但係香港本身叉燒同燒鵝做得好啊嘛。聽你講緊咪叉燒喎，嗱叉燒酥、叉燒包展示下。呢個一口酥，呢個叉燒包。一口酥係咪叉燒喎？叉燒餡。啲皮叉燒㗎，好似係鳳梨嗰種啊。我以為叉燒酥添。哦，甜嘅。甜㗎。
芝士就厚鬆。哦，呢邊係芝士。芝士同埋啲鳳梨，呢個相對嚟講係一個比較新派啲嘅點心咯。嚟試個叉燒包。有汁水嘅。哇，爆晒餡喎！所有嘅包一定係皮薄餡多先至好食嘅，並且呢佢有柔軟度啊嘛，你睇下啦，柔軟度你剝完佢會彈翻原先咁樣。撕開，再撕開睇睇，係咪隻都一樣咁多？你話多唔多？多，都係用我哋嘅叉燒整嘅。燒臘部咧，燒咗個叉燒，就交俾點心部去炒呢個餡包呢個叉燒包。呢個嘢咧，凡此單味點心嘅，絕對最受歡迎啦。有個客人好搞笑啊，呢個超級無敵叉燒包，成日講呢句啊。超級無敵叉燒包。超級無敵叉燒包同我就喺香港。糯米飯咧就係到準備落畫㗎啦。冬天嘅時候咧，就呢度都幾多人中意食糯米飯。你知啦，老港對糯米飯要求係好高。糯米飯啊、蝦米啊、臘味啊、臘肉啦，有啲花生碎喺度咁樣咯。我哋見到勇哥，你哋係分咗兩個菜單係嘛？係啊，因為呢個都係特菜生過嚟食過海南樓嘅一啲菜啊嘛。咁我哋將佢設計為兩個套餐，咁咧一個 A 套餐、B 餐單都係6人份嘅。咁如果人多咗，咁啊再可能加2個餸咯。咁啊人少咗，麻煩你食多啲咯。兩次嚟佢食過個菜式，我哋將佢做一個搭配咯。靚女而家就展示下楊枝甘露先。佢當時係咁樣嘅，特菜生咧佢就同班香港嘅朋友嚟食。單尾食完飯咧就話有冇嘢甜品啊咁樣，咁啊有啊，蔡生整啲楊枝甘露去食啦咁。佢話楊枝甘露香港整得好啊，你呢度得唔得啊？咁我話試下啊，俾意見嘅。楊枝甘露整出嚟咧，覺得啊做得幾好喎。其實蔡生自己唔食甜品嘅，我就話你唔食過，你又要呢個，咁啊蔡生話。我唔食啫，我啲朋友都食㗎，佢哋中意食完餐飯之後個單尾有啲甜品嘅咁樣。咁啊嗰日咧，單止佢自己睇咗，並且佢啲朋友都話我哋做得幾好嘅呢個楊枝甘露。仲有另外一次咧，我哋就整一個杏仁布甸。我哋以前呢個叫做杏汁豆腐嘅，個樣似豆腐，口感有啲似豆腐，但係個味道咧就杏仁去做嘅。咁啊兩次，因為佢都係同香港嗰啲朋友嚟食。第二次我哋安排個杏仁布丁咧，佢都食得幾滿意，話啊呢個嘢做得幾好，幾特別啊咁樣。咁我哋就事不宜遲啦，睇下。事不宜遲，睇下小黎點樣去做呢個演繹一下呢個楊枝甘露出嚟。我哋嘅兩款甜品。好，咁我就一個咧就係楊枝甘露啦，今日咧就做唔到個杏汁布丁啊。咁啊，可能會冇咩時間如果備唔到料咧，可能要等下一次啦。今日都係新鮮嘅材料做嘅，因為咧芒果咧唔同嘅季節，所以咧芒果嘅甜度咧都會有所唔同。但係咧一定係新鮮嘅食材。好，阿玲姐。好，咁咧我哋嘅選用個芒果咧，季節唔同用嘅芒果咧都係唔同嘅。呢個芒果咧就係大概斤4兩度啦。咁我哋起咗肉之後起埋粒嘅話咧，就可以做到6支楊枝甘露咁，就用量咧都係咁大嘅啫，350左右嚇。呢個支裝好似係俾人打包喎，嗬？係啊，呢個平時係打包我哋酒樓上就攞呢個盅去呈現俾客人。係啦，嗱呢個係6支嘅量咧，淡奶咧就放60毫升就 OK 噶啦，一支咧就係10毫升嘅嚇。咁我哋嗰個椰漿咧，一支嘅量咧就20毫升嘅，咁我哋6支咧就82啦，就啱啱滿就 OK 噶啦。咁樣講，家庭嘅觀眾都可以做得到喎。當然啦，中意喺屋企整啲甜品試嘅話咧，我哋可以嘗試喺屋企整嘅。糖漿亦都係中意甜啲嘅話，就落甜啲嘅咯，嗬。我哋咧就甜度就唔會太多嘅，亦都係一支就係20毫升嘅。或者你可以先試下我哋嘅芒果咧，今日嘅芒果 O 唔 OK？如果 OK 嘅話咧，咁我哋固然呢個糖漿咧落翻低少少，如果唔夠甜咧，可以稍微咁就加多少少咁嘅糖漿落去。我哋一般咧就係整冰沙形式楊枝甘露。呢個冰咧6支嘅容量嘅話咧，大概都係1200到1400之間。我哋可以先打下佢先，如果唔夠咧，我哋再加多啲冰。打嗰時咧，我哋點解要停一停再開佢咧？就係因為我哋個冰啊，會沉澱嘅。咁我哋打一打佢再停一停嘅咧，咁我哋嘅攪拌嗰個就會均勻啲。OK 啦，咁我哋而家楊枝甘露個冰沙咧就係已經係攪好咗嘅。嗱，芒果我哋一位嘅容量咧都係1斤到，先擺芒果，再加我哋嘅牛奶，牛奶可以最尾落亦都得。加我哋楊枝甘露嘅1/5牛奶就 OK 噶啦，再加啲我哋嘅西米啦，西柚加少少就 OK 啦噃，因為我哋嘅西柚咧係都要帶少少嘅苦味嘅，加少少就 OK 啦啊。有少少澀味嗬。啊，係咯，倒嗰陣時咧亦都要攪攪嘅先，因為有時候嗰個冰粒會卡嘅情況底下咧，我哋亦都攪攪睇有冇冰粒存在喺度啦，咁咪就可以
再加翻我哋嗰個薄糖位上，咁就完美啦。唔使攪勻嘅。唔需要噶啦，食嗰陣時攪勻。哦，我哋喺上嗰時都會提醒下人攪勻嘅味道會 OK 啲嘅。勇哥試下啦，勇哥啊，喺呢邊。因為我平時咧我自己咧都好少食甜品嘅，我自己唔係好中意食甜嘢。但係咧呢一個楊枝甘露咧，我自己係好中意嘅，尤其佢喺夏天嘅時候啊，呢個嘢食完餐飯加一位呢啲真係一流。哇！快啲同我整盅俾阿 Ben 試下。好，佢冰涼透心。如果我食咧，最好加多啲芒果更好啦。個湯喺可能開業到而家咧，都係最好賣嘅呢個湯。咁啊，用嘅肉料咧，嗱，好似我哋呢個叫細頂，有大頂嘅，大頂係細頂嘅。咁咪先喂，咁嘈嘅喂。呢度啲秋風真係勁，戰鬥機起飛咁喎。湯咧一來火候要夠，呢個細頂湯，大頂係雙倍嘅份量。咁我哋嘅材料咧，如果大頂一隻雞，我哋細頂咧就半隻雞，係老雞，一定要老嘅雞，老嘅雞先至夠肉味嘅。然之後咧就係龍骨啦，同埋瘦肉啦，就分別係4兩同6兩，加埋呢度1斤。呢半隻雞咧都有斤3兩以上，加埋咧一頂湯已經2斤6兩嘅肉碼，就定晒配方嘅。永遠出嚟一樣味。冬菇5隻，大頂係10隻，章魚係1兩，呢度係半兩。章魚洗佢得啦，薑蜜棗一個一個，材料好簡單，就係將佢飛水燉咗佢，就係咁啦。咁我哋而家首先係飛水啦。如果燉湯唔飛水咧，啲湯就唔清。因為燉湯咧，如果喺我哋烹飪之中粵菜咧，湯清且濃，即係個湯又清又濃係最好嘅。但係而家有一種另外一種燉湯嘅方法咧，佢係唔飛水。追求原汁原味，直接擠落去燉，我唔能夠話呢種唔好，但係佢出嚟佢有血污，佢就唔會清啦。但係我哋呢個酒樓咧一向都係飛水再洗翻乾淨佢，燉出嚟啲湯就清啦。冬菇啊唔使飛水噶啦，阿寶嗰個章魚洗佢得啦，因為佢上邊有時有啲鹽啊，或者有時候可能有啲沙，但係章魚一定要靚，呢個靈魂就係冬菇同章魚一定要 OK。我哋啲冬菇永遠都係最靚嘅花菇嚟。人哋話我哋攞嚟燉湯會唔會嘥料啊？食落肚嘅點會嘥料啊？唔靚嘅材料點會燉到靚嘅湯？咁我哋水滾嘅時候咧就飛水，基本上大滾起身，又唔使話咩凍水落鑊、熱水落鑊，我哋唔係煲湯。咁咧一飛咗之後咧，我哋再攞翻凍水去洗一洗佢。咁到時燉出嚟嘅湯咧就好清。然之後咧跟住個雞咧亦都係將佢飛水。飛完一定要洗，如果唔洗咧，燉出嚟就唔清，唔使飛好耐㗎啦，10零20秒滾起，等佢收縮咗啲肉，咁就已經 OK 啦。有啦，洗佢。我哋咧就係攞清水來燉。冬菇咧，其實浸半個鐘頭唔使浸耐，浸一耐咧會浸到冇晒味。其實浸一浸佢，由乾嘅冬菇等佢濕咗就得啦。而家都聞到冬菇香喎。聞到㗎啦，因為靚冬菇嚟，我哋一直都用呢啲菇嚟去燉湯。用打雞底，雞嘅肉，較清水落去燉完再起味啦，就係咁樣燉出嚟咧。我哋酒樓嗰啲碗咧，啱啱8碗湯，大頂係16碗，細頂係8碗，好準。咁我而家係燒水嗰個，有啲人又話攞啲咩礦泉水啊、咩剩啊嗰啲都唔需要嘅，因為到時燉咗嚟個湯足夠清。當然你話攞啲礦泉水都唔反對，冇問題嘅。自來水你燒滾咗個水。就落去燉，燉好咗之後咧，咩都唔使落，你就係加啲鹽落去就 OK 噶啦，佢已經足夠濃噶啦。咁熱水煲湯同埋凍水煲湯有咩分別咧？如果煲湯咧，如果凍水煲嘅時候，飛水一路煲撇泡，就個中醫教我嘅，咁樣就去飄零啊。但係如果你話直接落熱水落去，即係煲湯一路咁煲咧，你都可以撇泡。但係你如果凍水落嘅時候，嗰啲肉類啊，嗰啲血水滲出嚟，佢會濁噶嘛。但係當然啦，煲湯就唔係講清嘅，燉湯係講清。燉湯咁你可以撇。所以我哋熱水係為咗要佢清。係，因為我哋而家燉湯同煲湯係兩個概念啊嘛。燉湯我哋就係攞蒸氣去燉，煲湯嘅時候咧，其實就有冷水落、水落之分。但係我哋覺得冇必要凍水啦，你始終都燉翻熱佢啫嘛。一鼎咁嘅湯咧，一定要燉夠4個鐘頭。如果位上嘅湯咧，你燉2個半到3個鐘頭都得，因為火候唔夠，啲味唔可以出晒嚟。我哋海南牛規定一直嗰個湯一定要燉4個鐘頭，無論大鼎細鼎，唔燉夠4個鐘頭唔可以俾人哋。佢冚咗蓋之後咧，如果驚嗰啲蒸氣漏咗落去咧，冚咗蓋之後咧，再加張保鮮紙封住佢，唔好俾啲倒汗水啊流入去。燉湯一定係原汁原味噶嘛。咁呢個湯咧就靜待4個鐘頭後，我哋揭盅啊。好，最主要係封住佢就唔俾倒汗水流入去啊嘛，就 OK 啦。2個鐘，湯差唔多啦，係嘛？湯差唔多啦，4個鐘啦，4個鐘 OK 噶啦。
攞出嚟一部。三師弟，你嚟啊！三師弟，6、7我哋有工商嘅，你放心啦嚇。我攞啲碗嚟，大家飲下。佢現燉嘅湯咧，一出嚟嘅時候咧，佢好香嘅。唔好話喺大廳嘅客人，你話哇周圍都聽，但係即係附近嗰2張台真係會聞到味。如果入房間嘅客人咧更加啦，一攞落去一開蓋，滿屋飄香，都唔使講嗰種香味，我哋嘅熟客都明白。嗱，佢因為冬菇有顏色，同埋嗰個章魚有顏色，我哋打開蓋，只係輕輕將嗰啲油，嗰個馬兜嚟，我撇咗啲油嘅。因為你雞咧，始終都係個皮係有皮下脂肪，有少少油嘅，就將佢撇咗佢。咁咧基本上咧就好 OK 㗎啦。因為啲老雞嚟嘅，燉到佢真係足夠4個鐘頭咧，佢先至夠火，嗰啲肉啊嗰個味道先釋放晒啲湯度。佢呢啲已經裂開啦嘛，嗱，好輕易就可以撥開佢，一拉就爛啦。即係已經夠晒火候，章魚嘅味道已經出晒嚟嘅啦，所以呢個湯咧，而家大家都聞到香味。全能寶哥嗱，筆湯飲下啦。我痛風患者，所以我飲一啖多啦。啲湯我哋平時少飲，識我嘅朋友都知道。你哋阿慶哥飲多碗啦，慶哥中意飲湯，係咪個湯好清啊？嗱，你當然話清到啲清水嘛，就冇乜可能啊。顏色嚟源於冬菇同埋章魚嘛，咁佢所以嚟講啲湯佢就係咁清。湯清且濃嘅意思就係湯又清又濃，火候要夠，料要足，並且搭配嘅比例要恰當。慶哥聞到香味咧，飲湯啦！你平時最中意飲嘅，我唔叫你飲，你都想攞起嚟飲咁滯。不過話時話喺廣東人嘅心目中啦，特別到廚師啊，湯真係半個師傅嚟嘅。包括咧廚房經常用嘅上湯啦、濃湯啦、二湯啦，都有樣唔同嘅用法。好似而家我哋咧，寧可冇菜食，都唔能夠冇湯飲。咁啊，廣東人咧就對湯咧真係情有獨鍾嘅。你基本上飲一羹落去啊，係成個口都係充斥呢個味道，唔係話吹水，30秒之內一定唔會去盡，都係有呢陣湯嘅味道。嚟過我哋酒樓幫襯過飲過呢個湯嘅人，全部都知道呢個味道。幾個維度去講啦，第一個上湯嘅時候咧，一打開個蓋，嗰種嘅冬菇啊、章魚啊、雞啊嗰種濃縮嘅味道咧就會冒晒出嚟嘅啦。咁啊，再加埋咧飲埋啖湯，真係正，夠濃啊嘛！燉湯咧料足，時間夠，而且咧望上去咧啖湯咧係清而濃。其實燉呢個章魚雞湯咧，因為章魚有鹹味啊，你嗰個調味咧一定比其時燉湯嘅時候咧略微要淡啲啊，因為你要預嗰個章魚釋放嗰個鹹度啊嘛。咁如果你燉其他湯，佢冇章魚，佢冇其他釋放鹹度嘅，咪調味要重翻啲咯。因為我哋酒樓咧燉呢個湯，最尾都係加啲鹽落去嘅啫嘛。咁你個時候你要充分預埋嗰章魚嗰個鹹度，就唔可以落得咁足味嘅，要預判咯，要預判啊嘛，就係咁樣嘅。呢個係一個注意嘅問題嚟。但係章魚同冬菇一定要香，一定要靚。如果唔係，你燉唔出呢個效果。講翻阿蔡生，佢飲呢個湯嘅時候咧，佢真係滿意度好高啊！佢話：哇，呢個湯一流啊！佢話我飲過咩好多貴嘢嘅湯，我話一啲都唔需要貴，啲好平價嘅嘢。一飲嘅時候咧，佢就話：哇，呢個湯又濃郁又香又甜。第二次再嚟嘅時候咧，佢就食咗個羹，一間拆解下，好啊，食一個新派啲嘅羹湯。慶哥，蔡生最中意嘅叫做三寶，至尊三寶啦。咁我哋嘅至尊三寶咧，關鍵就係選材，呢啲咧都係選用黑中鵝，仲要係棚鵝嘅黑中鵝。嗱，呢個已經係洗乾淨㗎啦，我哋沐足沐得好乾淨㗎啦。我哋一個腳翼嘅例牌咧，就係兩掌兩翼就為一個例牌，一定係要新鮮嘅。因為佢雪嘅話咧，佢就會出現一啲咧有雪氣味，佢就冇咁嫩滑嘅啲肉就。即係都係用新鮮，一定要新鮮。到我哋即係旺季或者係銷量好大嘅時候，我哋都要揾多2、3個供應商周圍去攞，佢哋先至收得齊嗰啲腳翼就。因為佢每日一個供應商，佢湯嘅鵝量唔夠，我哋最高嘅時候咧，一間店我哋一日都賣成100幾斤牛腳翼。如果我哋3間店攞幾百斤牛腳翼咧，就好難一個供應商就可以完成做呢一樣嘢咯。咁所以咧，一般咧我哋都會揾多2、3個供應商。咁呢個腳翼就攞嚟做白滷水。係啊，呢個就係白滷水鵝腳翼咯。至尊三寶其中一樣咯，呢個係梅子乳鴿。嗱，呢個咧就係梅子乳鴿，佢一般咧就選用5兩半到6兩到嘅嗰個中山石岐鴿嚟嘅，又係唔能夠攞雪嘅。當日翻嚟粗加工之後，即刻就要浸㗎啦。如果唔係雪嗰個雪櫃咧，始終佢個味道同埋佢肉質出嚟嘅效果都係會差啲嘅。
不過乳鴿咧就好多場都有嘅，唔需要揾好多供應商啦。基本上一個供應商都可以幫我哋搞掂啲乳鴿，乳鴿個量係唔缺嘅。咁啊，跟住就到鵝肝啦。呢個鵝肝咧，一般咧我哋選種法國嘅朗德鵝。朗德鵝咧，佢有分 A 肝啦、B 肝啦、C 肝啦，有等級之分嘅。有嘅。A 肝咧，佢嗰個重量係最適合我哋。大概去到2斤2左右到一隻，因為我哋係原隻去浸啊，呢個鵝肝唔係話打爛咗，重新再補個模做個型，包括佢個橫切面啦，因為要浸嘅時間夠。點解用2斤2咧？亦都因為咧佢呢個油脂個分佈同埋佢個脂肪嘅嗰個量個分佈咧係最合適嘅。鵝肝咧損耗都幾大嘅，頭尾我哋咧就愛嚟俾廚房啦，做成鵝肝醬、鵝肝醬啫豆角啦、鵝肝粒炒飯啦，咁啊基本上咧將嗰啲咁嘅碎料咧都用盡佢咯。做餐飲嘅都係咁噶啦，翻嚟嘅嘢你唔可以變翻現錢嘅話，你個毛利又會拉低，你嘅成本亦都會增加，所以咧一定要物盡其用咯。咁我哋嘅鵝肝咧嘅損耗仲有一個咩地方咧？100隻鵝肝之中咧，大概有1到2隻咧，佢可能會出現一種叫做苦肝，即係有啲師傅咧取肝嘅時候，整爆咗個膽，未及時去洗乾淨，放喺度時間長咗，滲落個鵝肝入邊咧，佢就出現咗苦肝。所以呢一個咧，亦都係正常嘅。當客人如果話食到呢種味道嘅時候，我哋一樣係會退嘅。仲有一種咧，就叫做死肝。死肝咧係咩意思咧？即係隻肝發育不完全，或者係嗰個肝生長得唔係咁好啦，佢會出現到好似韌嘅，係叫做橡皮肝，我哋叫做死肝。即係食落口嘅有啲韌韌地，我哋正常如果食一個肝咧，食到好似雪糕咁嘅香滑，每一枚就化嘅。係啊，入口即溶嗰種肝先係最好食嘅。咁啊，仲有一種肝咧，佢嘅損耗喺邊度咧？一切開，佢就散晒嘅隻肝。呢種肝咧，個損耗係好大嘅。即係啲師傅唔覺意一取肝嘅時候跌落地下，即係等一隻雞蛋就燉爛咗，呢個肝咧就等於廢咗，重新入包裝雪翻硬咧，佢係睇唔出嘅，即係肉眼分辨唔到嘅，肉眼分辨啦，一定係要將個肝煮熟咗切開啦，佢先至知道呢種肝嘅問題。仲有一種肝咧，入邊啲肝切開之後咧，好似好多紅色嘅嘢。呢個證明咧，佢個肝咧喺入邊嘅時候，伏筆時間長啊，唔及時攞出嚟清洗，我哋叫做血肝。呢幾種肝咧都係唔要得嘅，但係呢幾種肝咧，佢嘅佔嘅比率咧，可能佢哋佔到5%到8%之間度。呢幾種肝咧都係唔要得嘅。除咗苦肝，我哋咧係睇唔出。正常頭先我哋所講嘅橡皮肝啦，同埋嗰隻血肝啦、散肝啦，一切開就已經可以剖咗出去就唔要得噶啦。苦肝咧，我哋冇可能隻嚟試噶嘛。肝咧其實嗰個成本係比較高嘅，係學問都有好多喎。咁啊，我哋有成品啦。係啊，頭先我哋講嘅係成品，咁我哋而家再講講咧，真正做成一個成品，其實最關鍵一樣嘢咧，就係整個操作過程噶啦。重點嘅咧，亦都係我哋嘅調嘅滷水，一定係要調得好味。真正嘅滷水咧，佢就係越陳就越靚，佢要集中肉味、酒味、藥材味同埋嗰個原本我哋腳翼啊、鵝肝啊嗰種味道集中埋一齊，達到一個咧就叫做鹹、甜、鮮、香呢種平衡嘅狀態咧，個滷水先至係最高境界嘅。即係平衡要好，即係得一個老酒，新嘅酒就醬香酒，醬香味好濃，但係個老酒咧，佢醬味咧慢慢就會淡，其實亦都係達到一個平衡嘅作用。好。呢個就係成品啦，係嘛，慶哥？係啊，梅子乳鴿、白滷水、掌翼，呢個鵝肝兩種口味嘅。其實點解用2種口味咧？每一次嚟咧都係有點呢一個菜，點完第一次嘅時候咧，第二次再嚟我要 encore 翻之前嗰個菜。佢話呢個菜比較啱佢口味多啲。我哋後來點解會加多咗一個叫做紅酒嘅鵝肝咧？呢一個菜咧就係我哋響18年嘅時候，我一個老領導佢送咗2隻嘅紅酒鵝肝俾我，我就食過，哇，真係都幾好食。咁我哋後來咧，因為我哋自己畢竟都係做廚師嘅，必須要自己研發。
咁後來我哋用咗大概1個月嘅時間啦，咁我就將呢一個紅酒鵝肝研發咗出嚟。研發出嚟之後咧，咁啊俾啲客人試下啦。佢話比出邊嗰啲都仲要好食。咁啊點解咧？我哋所有嘅材料，第一個嘅糖分都係嚟自於我哋嘅果糖水果，嗰啲酒亦都係用法國嘅波爾多嘅紅酒去做嘅，去調製成嗰個紅酒嘅滷水。即係邊樣都唔可以求其。客人食得出㗎嘛，我哋求其嘅話，人哋一樣食得出啊！呢個菜唔係唔掂喎咁樣，咁啊，所以咧後期咧，我哋研發出呢啲菜之後咧，我哋嘅至尊三寶咧，就喺18年將原來嘅白鷺水鵝肝改成係鴛鴦鵝肝。咁啊，鴛鴦鵝肝呢種白鷺水一種咧就係叫做紅酒嘅鵝肝咯。咁啊，呢個乳鴿咧都係我當年喺老東家嘅一個創作菜嚟嘅。佢上台呈現咧，就下邊有乾冰，加少少嘅水落去咧，咁佢啲煙霧散發出嚟咧，有啲客人咧就會影相嘅。咁個菜神咧好貴嘅，呢個真係我哋海人嚟嘅招牌菜。佢2次嚟咧，其他菜咧佢都會上次點過嘅嘢，今次試下其他。但係唯獨呢樣嘢咧就係2次。嗱，呢個嘢一定要繼續 encore，都係要上翻呢個菜俾佢食。我仲好搞笑，應該佢以為一種味道嚟，一食落咦唔係喎，樣樣都唔同㗎喎。咁我仲嗰陣時佢哋解釋俾佢聽，掌隻係白鷺水嘅，乳鴿係梅子鷺水嘅，鵝肝都係白鷺水，都係凍鷺，都要20個鐘頭。好得意啊！3種都係唔同味道喎，咁樣食咗幾種味道出嚟。嗰陣時仲未出紅酒鵝肝，嗰時係咪？淨係食白鷺水。我哋係18年嘅年尾先至自己研發出嚟嘅，咁啊，所以咧佢當時嚟食嘅時候咧，都係食嗰隻白鷺水嘅鵝肝咯。咁啊，後期研發呢個菜咧，亦都俾我哋啲老顧客嘗新一下咯。一開頭佢嘅朋友話：嘿，隻乳鴿白賴晒嘅咁樣，你試下啦咁樣。後尾食完佢話：哇，骨都有味嘅喎。佢以為紅燒乳鴿、豉油黃乳鴿有色嘅，都白賴晒咁好睇啊咁。使乜點嘢我唔使嘅，就咁食啦。一食完之後咧，話：哇，呢個得啊，菜神試下咁樣。不過我食過啦，嗰陣時蔡生話真係骨頭都有味，因為佢凍鷺啊嘛，佢唔係潮州鷺水嗰隻熱鷺，嗰啲係凍鷺。所以骨頭都有味。咁啊，到時同大家講解一下製作嘅過程啦。因為咧，佢一個製作嘅過程，其中一個環節做得唔好咧，佢都會出現咗老啦、柴啦、唔滑啦，都會有呢啲現象出現嘅。咁啊，到時我啊將呢一個嘅要點都同大家講解一下。